廣式雞尾牛奶唔應該攞嚟飲，而係應該攞嚟煮麵。咁啊，大家有冇試過呢兩隻雞尾嘅牛奶啊？咁我啊試過啦，飲完之後鹹魚青菜各有所愛啦。咁有小伙伴就話啦，咁其實呢兩隻牛奶咧唔應該直接攞嚟飲，而係應該攞嚟煮麵嘅。咁咁啱我今日就有呢一個煲啦，有兩邊嘅，咁啊分別用呢兩隻口味嚟煮麵，試一試佢。薑葱白切雞尾、玫瑰豉油雞尾。咁啊煮咩麵咧？咁啊梗係煮華豐呢個三鮮伊麵啦，攞2包先。我最不忍看你背向我煮麵。一首歌嘅時間，呢個麵基本上就煮好啦。我哋先嚟試下薑葱白切雞尾先。喂，係好食噶喎！呢個奶咧濃縮咗之後咧，佢就好似有啲芝士裹咗喺啲麵嗰度，佢就有淡淡嘅薑葱味咧，令到佢成個層次嘅口感係好豐富嘅喎。咁再嚟試下呢一個豉油雞尾嘅。豉油雞尾攞嚟煮麵依然都係好怪，豉油同埋奶嘅味道真係好違和，食落去好難接受嘅嗰種。好啦，咁啊結果大家都大概知道啦。咁啊產品得唔得？瀝瀝幫你測。咁啊我哋依期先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